早排出車唔小心踩中啲爛路位，令到部單車爭啲炒。之後呢，我就發現架單車開始有啲怪聲，喺中速以上行嗰陣時呢，個後轆呢就有啲好恐怖嘅慘叫聲。之後我就拍埋一邊，就發現個車轆呢係明顯曲咗少少嘅，個絲剎都係磨住個車轆嘅。我就將個剎掣扭鬆咗去，然後繼續完成當日要踩嘅路線。個尾轆久唔久都會發出呢啲咁嘅聲。我留意到呢一種聲只係會發生喺中至到高速個腳踏唔喐嗰陣時先會久唔久有呢啲咁嘅聲嘅。同埋個單車一定要真係喺條街度行緊先要有呢啲咁嘅聲。我嘗試過擺部單車上個 trainer 度，轉到個車轆好快，睇下可唔可以聽清楚啲，但係唔成功。之後我上網就揾下答案，我就發現原來 Mavic 呢個牌子嘅用家好多人都遇到類似嘅問題，特別會發生喺啲較為低級嘅 hub 上面，包括我而家用緊呢一套 Cosmic Elite， 其次有 Crossmax 啊、Caffrarium 啊同 Axioms 都係用同一款 hub 嘅。咁我睇啲 forum 啲人呢就話有兩種辦法嚟處理呢個問題嘅。第一個方法呢，就係幫個 hub 裏邊嗰塊膠圈補油，就建議每16 kg 補一補油。而如果呢個方法唔 work 呢，另外一個方法呢，就係換個更加緊嘅膠圈。上網佢有得買成個 kit 嘅，係跟埋個啤領啊、絲帽啊同埋個潤滑油嘅。咁今日呢一條短片呢，就會同大家示範下點樣打開呢一個 Mavic 嘅 Wheel Hub 嚟做一個清洗同埋保養。如果你中意踩單車，特別係公路車，就記得訂閱我哋呢一個頻道，仲有撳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嘅 upload。我哋所需要嘅工具就包括呢一個用嚟扭鬆個飛龍用嘅工具，就有條單車鏈喺上面嘅，一個扭開飛輪個頭嘅螺絲鎖匙頭，士巴拿。如果你有兩個17mm 嘅士巴拿呢，就最好，或者如果你有 ratchet， 即係我唔肯定係咪咁講啊，中文佢就叫做馬輪啊，就更加好添，但係唔需要嘅。同埋個潤滑劑啦，呢一款呢就係專係為呢個 Mavic 用嘅，個油質係較為稀嘅，好似啲礦物油咁稀。OK， 我哋首先就鬆開個 C 夾，扭鬆尾轆個車軸，幫條車胎放少少氣，咁樣條胎呢就會容易啲過得到呢個 C 夾位嘅。拆完個轆出嚟呢，就攞走條單車軸。之後呢，我哋就會用呢3個工具嚟拆開個飛輪，將條棍連個單車鏈咁樣扣喺呢個飛輪嘅上邊啦，然後用個鎖匙頭逆時針方向咁樣扭鬆，個左手就應該順時針方向咁樣壓住嘅，等個飛輪唔好轉。OK， 扭鬆咗之後呢，攞走上面嗰塊螺絲冚呢，就可以成個飛輪攞出嚟噶啦。兩邊都有呢一個17mm 嘅六角匙嘅，你就需要兩個17mm嘅士巴拿，將其中一個士巴拿放喺個車轆另外嗰邊粒螺絲上面，令到佢唔好轉。然後另外一隻手呢，就攞個士巴拿扭鬆，逆時針方向咁樣扭鬆個盒上面嗰粒六角形嘅螺絲頭。OK， 攞走咗個螺絲頭之後呢，就成條軸可以攞出嚟噶啦。唔好就咁掹個盒出嚟咯，因為佢裏邊有兩塊嗰啲鐵夾嘅，同埋嗰啲彈弓嘅，會好容易彈出嚟嘅。所以呢，就要拉個盒出嚟，慢慢咁樣拉出嚟少少，跟住另外一隻手呢，就撳實嗰兩塊鐵夾，跟住就可以拆個盒嘅外殼出嚟。個車轆嗰啲怪聲就應該係呢一嚿黃色膠唔夠油啊！咁另外一樣嘢要注意就係佢有塊鐵絲帽喺裏邊嘅，記得唔好唔見。OK， 下一個步驟呢，就係攞走呢一兩塊嘅鐵翼，就咁拉佢出嚟，小心唔好唔見嗰條彈弓。
OK， 而家可以開始清洗啦。我就中意用呢個 WD-40 嘅 Degreaser， 效果一般啦，好處就係平咯。洗乾淨咗之後呢，抹乾淨晒啦，我哋就可以擺翻上去啦啲嘢，同埋添加翻啲潤滑劑，唔使多，少少得啦。呢個膠圈呢，我就會擺多啲，因為佢有個問題出現喺呢一個位。擺翻對鐵液上去啦，我中意擺條彈弓入去呢個窿位先嘅。然後呢，就對翻呢一個橙色呢一塊膠圓形嗰一點呢，就要對翻個彈弓嗰個位嘅，就咁放翻入去，撳佢兩嘢睇下個位啱唔啱。補翻少少油，整完一邊呢，我發現瞓個車轆喺地下上面呢，咁樣整埋第二邊會比較容易啲嘅。條車軸掂住個 bearing 嗰個位都補少少油咯。首先放翻條車軸入去先，記得擺翻塊鐵絲帽上去，用一隻手撳住嗰兩塊鐵翼。然後就可以擺翻個盒外層落去呢個轆上面，上翻緊個六角形嘅螺絲頭啦，同上次一樣，一邊呢就用個17mm hold 住佢個位，另外嗰邊呢就用第二個17mm嚟上緊嘅。OK， 我哋橫掂都拆咗個飛輪出嚟啦，唔爭再洗埋佢咯，順便拆埋條單車鏈。OK， 洗乾淨咗之後呢，對翻位就咁擺翻個飛輪上去。如果你想用 torque wrench 呢，就睇翻廠方嘅建議呢， Shimano 呢就應該係用32Nm 嘅力度，即係26磅到。OK， 我哋放翻個車轆上部單車度，然後補翻啲油。條鈴呢就彎彎地嘅，所以呢我就會用呢一條鎖匙嚟調校翻直個車轆，就係咁簡單。補完油之後呢，嗰幾次出車，我諗大概都有踩超過200 kg 嘅，到而家都係聽唔到嗰種叫聲，就唔知道可以維持幾耐啦。其實我每隔幾個月都會做一次保養嘅，但係今年呢，我諗落雪落雨出車關係呢，就令到話唔定裏邊啲油乾得快啲咯。希望呢一條片會幫到大家啦，記得俾個 like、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今日就講到咁多，多謝收睇，下次見。